Hello，我係 Angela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荃灣影友灣289尺嘅一房。咁呢邊咧就已經係客廳範圍啦，呢邊擺翻個 sofa，中間擺翻個茶几，對面嚟多一個掛牆電視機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鏡頭轉一轉，跟住我行到嚟呢度開放式廚房呢一邊咧，同出邊而家出邊啲開放式廚房有咩咧？呢邊仲可以用翻明火煮食嘅。咁個洗衣機收埋咗喺邊度咧？收埋咗喺呢度嘅。係啦，咁你見翻呢一個開放式廚房個空間都唔會特別孤寒嘅，咁我再過嚟望一望。好，跟住我再行過嚟呢邊，去翻浴室空間呢邊再望一望。咁用翻企缸設計嘅，咁呢個一房嘅浴室嚟講咧，其實空間都非常之舒適，唔會話真係話斬走咗一啲廁所空間，俾翻個房間嘅。咁呢度再望翻主人房空間，做翻個入牆衣櫃，再加埋張雙人床，都係 OK 嘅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嚟搵我，拜拜。